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屯馬室。咁樣我繼續畫呢張畫。咁今日天氣非常好，少少雲嚇，已經係可以攞到最好嘅陽光啦。咁就今日星期二，而家係朝早7月9號7:08。今日我早起身啦，4點幾起咗身啦，我瞓唔着。咁就食完早餐瞓咗半個鐘再起翻身。咁落到嚟都係7點零鐘起晒假啦。今日禮拜二啦，即係我先2日開工啦，咁就再望過張畫嘅，就發現都畫完日啦。咁我應該今日係最後一日啦。咁喺度 share 翻我哋以前畫畫嘅寫生油畫嘅習慣咧，去到最後一次咧，即係話其實最後一次嘅前一次，即係尾二嗰次咧，就其實你要 ensure 張畫其實都冇乜嘢要加噶啦，即係你望落去覺得所有嘢都舒服，我覺得都 OK。咁大家如果出去寫生咧，我會建議喺你覺得畫到完美、畫到盡、畫到冇嘢可以再加咧 ，share 多一個 point。點樣知道係要畫幾多次一張風景畫咧？就係話到你畫嗰時，或者係畫完擺喺屋企望，你覺得冇嘢要加啦，再加就多，咁就叫完啦。或者係你畫唔落，即係你覺得再加嘢都唔知點加啦，咁就所以其實唔係完唔完美嘅，而係你去到一個位，你發現差唔多，或者係你覺得再想畫落去，再想畫落去意思唔一定係做細緻㗎，覺得想再表達嘅嘢或者望到嘅嘢，你覺得可以係感覺冇嘢可以再加，或者明白自己能力喺呢個情況下冇得再加，咁都係停啦，咁就停啦。慢慢有時會畫和㗎，好多時候都會畫和嘅，即係你想再加落去，然後再畫多次，你就畫完先知啦。再加多次嘅時候畫多咗，或者畫將畫變差咗，即係多得滯啊，或者畫得肉酸咗啦。咁你慢慢會知嘅。當你畫好多次嘅時候，咁我係有經驗嘅，畫咗咁多年，咁就我知道畫完嘢啦，我知道再加就多啦。咁喺你知道經驗冇得再畫嘅情況下咧，會去多一次，好似今日咁去多一次。今日就當然呢一次係要絕對嗰個寫生嚟講，絕對嗰個天氣係你要嗰個天氣啦。譬如果今日灰天咧，就冇得再嚟多次嘅。咁今日個天氣啱咧，可以嚟多次，就係望啦。咁就都畫少少嘅。咁但係90% 係望嘅啫，畫一陣嘅啫。咁就成張再多啲時間去修正，你再將你張畫同嗰個環境對照，睇下冇嘢要加減啦。咁呢個就係完整嘅我自己寫生嘅次序啦。OK， 咁10幾次啦，咁就呢張畫唔算畫得好長時間嘅，因為佢細張啦。但係我畫到幾滿意，同埋我幾用力去畫嘅呢張嘢。其實 OK， 咁今日咁嘅天氣，我畫完再同大家 share。好，而家係8:02，一個鐘頭，畫咗啲嘢㗎。我做咗，我碎翻少少右下角嗰個位啫，係呢度。OK， 跟住就今日都有啲雲啦，咁就慢慢再望咯。咁但係1個鐘裏邊畫咗15分鐘咯，跟住9個字都望啦，跟住去 check 嗰啲虛實啦，即係話，如果依楷咁細緻或者多啲光掉落去咧，後邊應該幾鬆，咁呢度實啲，呢度鬆啲，咁樣我哋不斷咁樣 check 啦，同真嗰個 check 啦，同埋今日雖然
真係你好難會冇雲㗎啦。咁就但係嗰個天隻色都係我要嘅色嚟嘅，咁樣就對咯，成種感覺咯。咁都冇乜嘢要改啦，舒服㗎啦。咁完咗啦 ，OK good，咁就完成咗分享呢一張畫啦。感謝大家一直收睇10幾集嘅寫生啦。雖然啲 view 都係冇乜人睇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幾好嘅，記錄咗落嚟。起碼如果有朋友想出去寫生，希望可以望呢啲10零條片，咁可以分享個過程俾大家睇下，好嗎？咁幫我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喺下邊啦。咁等我下次再畫第2張嘅時候，亦都會做翻呢個記錄俾大家睇下。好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歡迎做馬識乜想講係 Google Meet 繪畫工作坊油畫靜物班，好，日期內容詳情喺呢度。好啦，首先喺有白色嘅位，我加啲白色先，然後咧我即馬上咧緊接咧隻手咧就有隻灰灰地咧，我就喺白色下邊灰啲個位咧。我就掃一陣，輕好薄㗎，同埋好 hea 嘅，唔使好因為係起稿嘅啫，唔好喺度諗點樣咯。咁薄。好，我睇下教咩先嚇。好，啱啱我完咗咧，就係 landscape 嘅油畫班啦。咁就開緊接嘅都係油畫班。咁題材咧就由風景我哋變咗係靜物畫啦。咁就我印象中我好似冇乜太教過靜物畫係油畫班嘅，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記住報名啦。咁之前咧我有一堂咧係講解咗油畫工具用法嘅。如果你報我呢個班之前係冇報過任何班咧，你又想知道油畫工具用法係點樣咧？你可以喺呢一個6堂嘅班裏邊咧，就 extra 再加多堂講解呢個工具班。報名表嗰時咧有得剔㗎啦。好，咁我講翻成6堂嘅內容係乜啦？一如以往啦，咁6堂裏邊咧就每2堂我畫一張畫，即係大家喺6堂裏邊咧完成3張嘅油畫。咁如果有底咧，歡迎啦；冇底嘅話咧，我又係會由頭講一次，慢慢就。所以咧，冇學過油畫嘅朋友咧，你想玩下靜物，好似清清楚楚喎，有啲杯杯碟碟喎，隨便報名，無任歡迎。OK， 我哋睇下3堂嘅內容嚇。OK， 咁第1堂咧，我還原基本步，非常簡單。我哋咧就揾到一張畫咧，好辛苦嚇。係有2個理嘅，一個打直，一個打橫。OK， 咁我哋係會講翻度個比例啦，點樣去起到啦，同埋油畫嘅光暗處理啦，顏色點樣溝色啦，水落幾多重節水落去啦，全部會講晒嘅。咁我哋2堂係一個好簡單嘅 warm up。如果有時間多咗嘅話咧，我又會係一如以往咁樣係講解啲名畫，解釋翻以前啲畫家嘅畫法俾大家。當然 Google Meet 網上畫班嘅最大嘅point 咧，就係大家可以即時嗰陣時咧我畫緊嗰陣時候咧，因為係直播噶嘛，咁你哋可以係即場問我嘢畫到一半唔識，去到邊個位溝幾多油，溝幾多水，支畫筆點樣落，即場問我見到即刻會答嘅。OK， 好 warm up 完之後咧，我哋就畫花，咁咧我好辛苦揾到咧。淨係有1朵花 ，OK， 佢有隻蝴蝶㗎嚇，有時間嚟畫埋有蝴蝶嘅。嗰朵花
咁就係鬱金香嗰啲啦，咁個框啊，嗰啲葉啊，嗰啲花瓣係點樣去畫法啦，仲有嗰個底嗰個影子應該點樣落啦，一步一步咧我會教大家，咁希望咧學咗呢堂之後咧，大家可以係見到花咧，基本上嗰個次序點樣去畫咧，用油畫去做咧，完全去做到 ，OK。最後咧有少少難度，試下整體少少嘅一個植物畫啦。我哋有個玻璃杯咁樣，其中有一個重點就係點樣畫透明啲嘅感覺啦。筆嘅輕重啦，油畫落幾多顏色落去啦。咁有唔同嘅質感啦。除咗玻璃杯之外咧，我哋隔離有個瓷器啦，係嘛？下邊有幾粒蒜頭仔啦。咁有一個簡單嘅三角形構圖啦。咁所有都會講一次 ，OK。咁希望咧。喺呢6堂裏邊咧，大家可以係對呢個靜物嘅油畫咧係有個認識啦，從而大家上完之後可以自己屋企咧，可以跟住真嘅物件咧用油畫去繪畫啦。順帶一提咧，咁油畫班咧，我上次就係風景，今次咧就係 still life。咁我上一次隔咗年幾先至開網上嘅油畫班，咁我覺得咧教埋呢6堂咧，我會停一排唔教油畫嘅，我會去翻。素描嘅，咁所以再下一次油畫班咧，我可能都係1年之後先至會網上度搞噶啦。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學油畫喺網上嘅話咧，即刻唔好錯過。OK， 如果唔係下次可能成年。OK， 好，咁報名嘅表格咧，下邊嗰個資訊欄咧，同埋嗰個留言嗰度咧，我會編咗落去嘅。咁你自己撳落去有 link 就有噶啦。OK。好，係咁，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點邊呢邊.com。拜拜。